大家好，我係洪家豪。大家覺得今晚嘅音樂會點呢？多謝澳娛綜合邀請我嚟上葡京開音樂會，同埋捧場嘅你哋。為咗答謝大家呢，咁我就會繼續做好我嘅音樂，亦都會兌現我對大家嘅承諾啊！到了這一日，看似我也很淡定，銀河多緘默，可跟我一拼。你有你的本領，死灰偏偏覺醒，無窮謝意贈你星星。我看着漫天星，漫天星，這麼寂靜晴明。你也像漫天星，漫天星，這灰暗心將給你承托更